Hello， 大家好，我係態度嘅 Helen 啊！我今日咧帶大家嚟做呢個訪問咧，去訪問一下百寶之王咧劉醫師做人參粉，點解喺香港做人參粉做得咁出色咧？究竟佢背後嘅故仔係啲咩嚟嘅？Hello， 劉醫師你好啊！你好。喂，咁嗱，我識咗你咁耐啦，我真係第一次同你真正去做一個訪問喎。係。喂，多謝晒先。係咯，其實咧，你點解會一開始會想搞人參粉嘅咧？其實咧，我好多年前咧，講緊有20幾年前咧，即係講幾廿年前啦嚇，咁啊都好多病嘅。嗯。咁啊都機緣巧合嘅，咁我好彩，其實我周身病嘅。如果我咪做人參咧，咪人參幫咗我咧，今天呢個訪問節目就應該冇乜機會嘅。咁啊，咁嗰陣時我哋就周身病，咁啊我就想話，我就成日好中意去運動嘅。咁我有一次咧就機緣巧合就去珠海就學揸飛機。咁啊嗰個教練咧就好奇怪，就俾支人參我喎。咁我又冇乜為意，咁啊翻咗嚟香港之後都冇用到，咁啊第二次又翻去，佢又再俾多幾支我，佢問你有冇食啊？我食，我話有乜好處啊？食咗養生好好噶，我都有啲懷疑嘅，點好都唔知，又未食過，好啦，算啦，翻去燉下佢啦咁，係嘛？咁啊翻去燉咗佢之後咧嚇，咁啊飲完好奇怪嘅。咁我以前咧就至少係食西藥，咁我就5、6歲食西藥噶啦。咁啊17歲嘅時間咧，有一次個醫生仲話我，佢話你蛋白尿喎，你要成日翻嚟驗尿。話醫生咩叫蛋白尿嘅？腎衰竭，個腎開始有問題喎。有冇搞錯？我17歲有問題。好後生嘅喎。有冇搞錯啊？咁我都冇懷疑冇理佢。不過咧，我係長期食好多藥嘅。咁因為我成日感冒啊，喉嚨痛嘅，咁我跟住之後咧就食，咁我翻去燉咗支人參之後咧就好奇怪喎，真係我一生人咧我真係未試過有咁嘅精神嘅。咁我成日攰賴賴嘅，即係以前我哋唔識呢樣嘢啦，我哋唔識話原來啲藥都會令到你攰賴賴，我唔識呢啲嘢。咁啊食完之後好奇怪，我就飲咗碗人參湯嗰晚。點解第二日好好瞓嘅喎？嗰晚瞓完都唔緊要，我平時起身瞓覺咧，我瞓覺嗰陣時一起身我就攰，好喺張床度唔想起身嘅，好重嘅個人，係唔想起身。但係嗰日奇怪，飲完嗰碗人參湯，第二日砰一聲彈起身。奇怪點解會咁精神嘅今日？咁我開始咧就即係想研究下人參係乜。咁我就一路咁成日燉啲人參嚟，但係嗰輪就開始好精神啦。咁以後就冇乜喉嚨痛啦。我經常喉嚨痛啊。咁啊，如此類推咧，咁我咧就去買咗啲人參翻嚟試嘅，係嘛？跟住都又上去長白山啊嗰啲啊，周圍考察啊咁。咁啊之後咧就去咁，我覺得咧人參咧其實可能可以幫到好多人嘅身體。咁我就去諗下，咦唔係喎，開拓下呢門生意都好啊，係嘛？呢門生意其實幫到人嘅。咁啊跟住我就一路咁去慢慢去溫呢門生意，咁啊到而家啦。咁確實咧就人參咧真係喺如果真係身體有需要嘅時間你用咧，如果你話你會食1-2次，你就會個感受，你會感覺係唔同你平時嗰個精神狀態係好好嘅。你一食完呢個精神啊，同埋身體啊，同埋小病啊小感冒啊小流感啊感冒嗰啲嘅咁樣。咁我就同埋當時咧食完之後咧，咁咧就嗰個見到咧2-3年後咧嗰個皮膚啊各方面啊都好咗嘅，咁啊神態啊同埋我做嘢咧就好精神好活躍㗎啦。到今時今日我哋都做10幾個鐘喎。10幾個鐘咧，係啊！你個飛機情緣都有啲似我。係啊，10幾個鐘係啊。咁你10幾個鐘，其實喺我嚟講，以我今天咁嘅年紀，70幾歲，
好難做10幾個鐘頭嘢，但係我處理好多嘢嚇，咁我哋睇好多文獻啊，嗰啲醫學文獻啊嗰啲啊，其實長時間要睇，即係要開發好多嗰啲動物嘅產品啊嚇咁樣，咁就真係好辛苦嘅。咁但係如果以我哋咁嘅年紀，基本上一般嘅人咧，未必有咁嘅體力。咁我哋咧就感覺上咧，其實咧，即係我哋嗰個食療咧，真係幫助我哋好多嘅。如果我哋真係體力唔夠啊，我哋年紀大咧，如果你真係年紀大，仲想去仲想去揾翻少少生活費嘅咧，咁你真係食下呢啲嘢都係幫到你嘅。都係喎，即係好似點解我會咁認同呢件事咧？咁我之前點樣去認識咧？即係大家都可能未知點解我會認識阿劉醫師你咧。我哋當時有隻狗啦，咁佢翻嚟，我領養佢翻嚟嗰時咧，其實我都唔知佢咁多病嘅。咁有一次佢真係去到即係西醫完全係處理唔到啦。佢有個小乾症啊，屋企係即係成個香港都睇暈晒㗎啦，都醫唔到啊。跟住佢都記得你隻狗。跟住佢就腹水好勁啦，咁有啲朋友介紹啦，你都去試一試中醫啦，中醫睇狗仔啊。咁呢一個就開始咗，我就帶佢上嚟啦。咁同時當時你隻狗好差嘅，我記得佢好差嘅，同埋我都感覺上你哋對中藥嗰啲都唔係太過相信嘅，係嘛？即係感覺上咧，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嘅，咁你要用咗先。呢啲其實確實係啱嘅，即係比著我都係咁嘅。係嘅，唔係用喺狗上面，我自己嗰陣時都唔知啦。如果唔係就唔會睇咗咁多西醫啦。西醫直頭即係當時嘅香港啦，佢係有一個香港好罕有嘅小乾症。佢都係一個罕有病嚟嘅，咁就完全佢都講咗話佢冇得醫㗎啦。咁我哋又想佢過得舒服啲啦，咁咧最後嘅時候都唔好咁辛苦啦。咁就開始咗我哋嘅人狗緣分係咪？真係啊！你講得好，即係呢個緣分嚟嘅。咁我自己當時我自己都係身體唔好啦，我都係一個好似我哋狗咁樣，係一啲罕有嘅病啦，即係叫調理下身體嘅時候，我都有開始用到人參呢啲或者食療嘅嘢上面咧，去幫助自己嘅。你嗰啲病係濕碎啊，冇嗰啲病，冇嗰啲狗嗰啲狗嗰啲，其實嚟得我哋呢度嗰啲都基本上絕大部分都其實都係難救㗎啦。咁啊，只可以一句都係盡力而為嘅啫。即係現今嚟講，醫學係進步咗好多嘅，其實中藥都進步咗好多㗎啦。即係近代咧嗰個中藥咧嗰個科研咧係好多嗰啲臨床嗰啲數據啊咁咧變咗咧就好多嗰啲動物啊都可以活存多啲時間嘅。好多其實你話西藥如果真係佢幫唔到啦，咁你唯有用下中藥啦，係嘛？咁希望佢舒服啲，亦都活存多少少時間啦。因為點解西藥佢又同中藥又唔同嘅？因為始終咧嗰個物質唔同啊。主要我用我就唔用啲有毒嘅物質嘅，我剔走晒。即係凡事咧有毒嘅物質我都唔用嘅，即係佢個好處咧就係冇乜副作用。呢個就好處嚟嘅，咁但係有時咧就呢啲真係都幾嘥時間啦。如果你去剔走，又都好辛苦。即係你去長時間去睇嗰啲資料咧，基本上真係唔係個個都會願意去做咯，係嘛？即係你真係要好有對呢行好有興趣先得。人參我哋都係大家聽好多。聽好多，係人參其實佢主要咧，佢個作用係好多成分，佢個優點咧好多成分，咁即係大約咧，譬如對咩好咧？佢對肝啊嗰啲肝臟啊，或者嗰個體力啊、體能啊嚇嗰啲咧，或者美容啊尤其是想靚咧嚇。咁啊嗱，我啊70幾歲依家，咁啊都可以望到下嘅，咁係嘛？咁想靚咧，咁就同埋即係食咗呢個體能啦，各方面。當然啦，嗱人參唔係萬能㗎。首先我喺度聲明啊，佢唔係全能，唔係萬能，唔係全能。佢咧其實咧，我哋嘅臨床睇到咧，
大約咧就係話，譬如話對肺部啊嚇，即係某啲嘅身體咧嚇，即係免疫力低嘅人咧，佢係幫助好大嘅。但係佢唔係樣樣都得嘅，即係唔可以講佢樣樣都得嘅，即係唔得嘅。因為其實有好多你都要即係搭埋啲中藥落去啊，咁樣佢先能夠咧做到嗰個全面嘅效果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大約咧你真係身體有問題咧，你預佢咧50% 嘅效果啦，50% 你可能要用其他嘅物質，就唔好話當佢係一支真係仙丹。有啲人講到喂乜都得，我用佢得，唔係㗎嚇，即係唔係嘅。不過幫助好大，一定係有幫助㗎啦。咁樣咁你又係食過人參啲人都知㗎啦。咁我哋有啲客到而家食咗20幾年。嗱，我哋有一個客咧就佢係做嗰啲。即係啲殯儀嗰啲賣花嘅，咁好奇怪喎！我見到佢20幾年嘅咯喎，佢嚟咗20幾年咯喎。佢最近都嚟過，好奇怪，20幾年我冇見過佢個樣變過。係啊，係真㗎，真係好奇怪㗎。佢仲大過我添啊，我都有啲奇怪㗎嚇，咁樣係嘛？咁佢又話佢自己成日翻大陸介紹啲鄉親用啊，啲親朋戚友啊。嗱，最近佢都買咗好多翻去，佢話：你買咁多做咩啊？我翻去啲親朋戚友託我落嚟買，做手信。個個見到我問我點解我冇乜變㗎，到而家都咁。係啊，係真嘅。咁呢樣嘢其實都幾千年啦。咁你慈禧太后，你睇下我哋而家都嗰啲書都有啦，係咪？都講下慈禧咧死嘅時間咧都皮光肉滑啦。我到而家話俾人聽咧，我48踏入50㗎啦，都冇人信㗎。係嘛？咁我又唔知你幾多歲喎。嗱，你睇下呢啲你哋啲女人嘅。想知道下一集翻嚟，劉醫師有啲咩養生嘅心得同埋方法同大家去分享，記得訂閱我哋態度嘅 channel，咁下一集嘅百寶之王訪問你就唔會錯過㗎啦。